聶海勝、劉伯明同埋湯洪波將會抽出寶貴嘅時間，與香港嘅青少年進行實時天地對話，仲會帶領香港市民參觀天宮嘅天和核心艙，回答市民嘅問題。同時呢，我哋仲邀請到中國航天嘅專家同埋香港青少年進行實時連線交流，實在係好難得嘅機會。